嘿，大家好，歡迎翻嚟我 channel。咁上一集咧就同大家介紹咗呢兩粒嘅可以發射果子酥啦。咁今集咧我哋就玩 Z2 可以發射果子酥嘅。咁就係呢兩粒白朱古力同黑朱古力啦。咁我哋首先就聽下白朱古力先啦。咁佢同頭先嗰兩粒咧，上一集嗰兩粒咧都係一樣玩法嘅啫，都係有3個嘅模式嘅。咁首先就係果子酥自己本身嘅聲啊，咁呢個咧就會有17種聲嘅白色朱古力，就咁咯。咁就係咁樣嘅聲啦，跟住我哋就切換第二個模式啦。佢都係有 A2 模式嘅，咁佢就都係有自動嘅聲效啦。咁一樣都係撳翻呢個。跟住就係主角嘅台詞聲啦，退出咗先。咁跟住就係第3個模式咧，就變身模式啦。咁佢變身都有2個模式嘅，咁樣就分別有 C1 同 C2 啦。咁 C1 就係加部條腰帶度嘅，C2就係副騎嘅嗰把槍度嘅。但係我冇嗰把槍，我就俾唔到大家聽嘅聲效。咁我哋等陣再試下加部條腰帶。咁我哋跟住就到呢一粒嘅黑朱古力啦。咁佢一樣都係有唔同嘅果子酥自己嘅聲啦。
咁跟住就係重複嘅聲啦。頭先唔記得講，呢一粒白朱古力咧都係有呢個嘅 BGM 嘅，一樣都係長樂。另外一首 BGM 就係咁啦。咁跟住呢個就到台詞聲啦，一樣都係撳兩下啦。咁佢都係有嗰個嘅自動模式嘅，咁我就唔試俾大家聽啦。咁跟住就係主角嘅聲啦。就係得咁多嘅啫。跟住就係擺入條腰帶嘅聲啦。咁我哋就攞條腰帶出嚟。咁我哋首先試下白豬肉嘅聲啦。咁跟住就必殺技啦。咁跟住我哋到黑朱古力啦。佢一樣都會有加咗啲嘅聲效落去，咁跟住就到必殺技。咁就係咁多啦。咁我哋今集就拍住咁多先。如果大家鍾意嘅，記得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同 comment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